懷商咧係一套好好嘅工具咧，俾我哋咧好有系統咁樣去完整講全副嘅福音嘅。咁咧特別係可以係兩夫妻一齊做嘅時候咧，一齊同心合力咧，向我哋嘅 best 對象一齊去傳福音。嗰個效果咧真係好好。大家就會提大家你嘅語氣係咪應該有啲高低音啊，或者係去到某邊個位應該停一停，邊段係佢講，邊段係我講咁，同埋感情會好咗咯。咁啊，上呢個懷商課程嘅時候咧，都有啲緊張，因為咧啲太多中文字啦，咁我啲中文又唔係話好叻。當我同佢配合嘅時候，佢就可能會係佢讀10頁，我讀10頁，咁樣輪住去做啦，咁又覺得輕鬆啲啦。咁2個鐘嘅時間好快就會過咯。做到而家第5課啦，其實咧就冇想象中咁難嘅，照讀嘅啫。咁如果我啲中文咁差都讀到嘅時候，你都掂嘅。福音同埋真理本身係有佢嘅吸引力嘅，對象咧真係對於聖經有好大嘅興趣，好想繼續聽落去。佢哋係聽到裏邊嘅內容嘅。上懷商之前都對聖經都一竅不知，咁就懷商上咗4、5堂啦，咁就發覺啲故仔都幾吸引嘅，其實都想繼續聽落去。每一堂佢哋真係有問題嘅，咁理應係第6堂先開始解答啦。咁但係我哋就好想係講救恩，即係第5堂之前咧，我哋就解答咗一啲問題先。咁咧，其中有一個問題就係、你會唔會覺得係時光機翻去將聖經擺喺即係創世記嗰度咧？咁樣我哋真係好認真去研究呢個問題，去用邏輯嘅分析，用歷史嘅證據去同佢講翻。咁答翻佢嘅時候，佢嘅反應都話：哇，你哋真係認真研究呢件事喎。咁樣咁樣一步步去積累落嚟之後咧，都知道自己卡住個位會喺邊度嘅，所以都暫時都上到一半嘅時候都幾有趣。即係本身諗住好心散嘅嗰個男仔，因為佢未信主嘛，咁我諗住佢會唔會其實想放棄咧？個半鐘2個鐘乜都好，你唔好理，總之你跟住講，有得神自己去做咯。會同我預告下咁啊，下個禮拜我哋講呢樣噶啦，咁樣有時會主動問我哋添，睇下個禮拜得唔得閒。咁我自己本身都已經信咗啦，咁都係用一個做實習嘅心去做啦。但係上下之後咧，就發現咧，對聖經嘅知識咧係加深咗嘅，即係都令到我會想自己上埋懷商啦，用呢個方式去傳福音啦。好多人都覺得好難揾到個對象啦，但係真係當我哋願意去做咧，跟住加上祈禱嘅時候咧，神係親自安排對象俾我哋啦。真係求其噏咗出嚟，佢就真係會同你講，我試下上啦咁樣。係啊，我哋即係總之排時間排緊落去啊。係啦，我哋完成咗呢一對之後，我哋就會繼續再下一個咁樣咯。把你的祝福傳揚開去。